先得。捉住佢哋！而家有人報咗案，話你哋兩父女逃婚悔約，原告人就係笑口酥嘅老闆娘米珠蓮。陣間，我個女點可以嫁得佢個仔啊？嗱，至到咁啦，我雙倍訂還翻俾佢。米珠蓮唔係要錢，佢要人。凌順昌，米珠蓮話你教唆你個女逃婚悔約，你係主謀，輕則3年5年，重則10年8年都有得你坐。唔關我爹事㗎，你要告就告我。米珠蓮話係你阿爹拉你走㗎，佢係主謀，咁我都冇辦法啦。你哋自己諗下應該點做啦。鎮長，阿鳳都話阿爹冇用，救你唔到啊！爹啊，你冇咁講啦，家陣累到你俾人拉咗入嚟，我唔安樂就真。都係阿爹衰啦，冇我哋咁睇住你二兩，現在佢咁爛賭我都唔知，你仲同佢講好話，總之係咁，我係休鬼咗佢啦。雖然佢唔係我親生阿娘，但我都唔想搞到家嘈屋閉，令到你唔開心。唉，你話個天咧係咪特登揾翻我㗎咧嚇？你偏偏嫁嗰陣咧，我又唔喺屋企喎。你出嫁嗰日又撞啱個彩電，同埋一日出嫁，又咁啱你哋兩隻橋又撈亂咗都有嘅。你係咪整定咧？兩隻橋撈亂？咁阿妹咪即係依家嫁咗去包家？咁咪咯，咁彩碟嫁咗去包家就冇乜所謂嘅喎。你又點解嫁得落嗰嚿大番薯咧？嚇！其實成件事都係你個二兩衰啊！如果佢唔係爛到到要賣女，就咩事都冇啦。搞到咁大件事，你話如果我唔休咗佢咧，我條氣點順咧？算啦，爹，唔發生都發生咗，就算你再怪二兩都無補於事。鳳，你放心啦，我打定主意㗎啦，我洗乾淨佢8月15嚟坐監，都唔俾你自己嫁嗰個咁嘅大番薯。爹啊，你一把年紀啦，我係點忍心要你捱呢啲苦啫？唔係點啫？我最終咪賠埋條老命咯！我都要保住你嘅幸福㗎。你唔好咁傻啦！如果你有事，我會覺得幸福咩？我哋冇理由咁笨，雞蛋碰石頭㗎，一定諗到計㗎。諗計，而家困住晒，諗咩計啊？爹啊，你一激氣，你都識得話休咗二兩。嗱，你話如果我詐家姨肯做丁家新抱，我激到肥婆奶奶彈下，到佢忍無可忍嘅時候，佢咪會叫個仔休咗我咯？假家姨，洞房花燭都有假家姨。不過旺傻噶嘛，嚟個假洞房咪得咯。唔知撞咩鬼，佢好中意我，好聽我話噶，要呃要氹好容易噶咋。得唔得㗎？你條計假家姨。你放心啦，爹，我斷唔會蝕底俾佢噶。入嚟啊！我要見原告人米珠蓮。好咯，而家傾掂數啊，一天都光晒咯。嗱，而家佢哋兩個咧就簽咗和解協議，以後啊唔好再嘈到嚟派出所啦。唔該晒隊長，唔該晒。阿鳳啊，你樣樣都要保重啊！你都係啊，爹。放心啦，親家老爺，我仔唔中意你個女，只要佢乖乖地做好妻子嘅本分，我斷唔會代薄佢嘅。八婆，聽咩啊？你翻去先啦，爹。係咯，又唔係話以後冇得見面嘅，等佢3朝回門嗰陣咯，你兩父女咪又可以見面咯。哎呀，時候唔早啦，家嫂啊，跟我翻屋企啦，同我問候親家奶奶嚇。親家奶奶，咩事都你個衰婆搞出嚟，翻去收拾你！一場夫妻啊，冇理由睇住我死啫！哇，頂住喉嚨，唔係真係死梗㗎，都係拉低啲好啲。喂，衰婆，你過嚟睇我！你冇事啊？哎呀，你做乜要救我啫？咪由得我死咗佢咯！我又衰又難賭，爭成真債。
死！你以為死可以解決到事情嘅咩？你等多頭家鳩咗佢死啊！我更加唔會原諒你啦！哎呀，係咪如果我唔死，老爺肯原諒我啊嚇？怨你個頭啊！哎呀，二老爺唔肯原諒我嘅話，咪唯有再死過你咯。係咪喐下就揾死嚟答我啊？老爺，我都唔想死㗎，你原諒我啦，好唔好？我以後唔敢啦，你原諒我啦。你唔死，我死啊！哎呀！老爺，你喺邊啊，老爺？哎呀死啦！今次會唔會過分咗啲咧嚇？快啲啦，姐，快啲啦！哇，成個靚仔晒喎！阿娘啊，老婆仔係咪喺入邊啊？你今晚洞房，佢梗喺房度等你啦。好啊，老婆仔唔走啦，同我一齊住一齊玩啊！你知唔知你今晚要洞房㗎？洞房？咩叫洞房啊？嗱，洞房咧就即係娶老婆要做嘅嘢咯。咁要做啲咩㗎？喂，你教佢啦。我梗係啦，唔係你點做人阿爹啊？阿爹啊，洞房係咪好難㗎？點解阿娘講到要走開㗎？係嘅，就真係幾難嘅。唔係，你話難又得，話易又得啦，係咪？最緊要咧就搞下氣氛啦。搞咩㗎？搞氣氛咧就整暗眼燈佢啦，咁然後就氹你老婆仔飲啲酒啦，咁咯。哦，然後咧？飲咗酒就自然攰㗎啦，攰自然就要瞓覺㗎啦，係咪？咁你瞓上面，佢瞓下邊。聽落佢好難咁喎。唔係，其實好易嘅啫。你記住，你瞓上邊，佢瞓下邊，咁就得㗎啦。我曉㗎啦。老婆仔，入嚟閂埋門先啦，鎖埋佢。知道。老婆仔，我換咗新衫，你又換新你同埋嚟衫。做乜嘢啊？啊，搞氣氛先。老婆仔飲酒啦？唔飲，點解啊？唔開心咪唔飲咯。你做咩唔開心啊？講你都唔明㗎啦。講啦！我唔想睬你啊！係咪我激嬲你啊？唔使你激都嬲㗎啦。你要我點你先開心翻啊？你又聽我話，我咪開心咯。可以啫，我咪聽你話咯。睇到喎。梗係定啦。咁你企喺度，你一個人過去瞓先啦。唔得喎，阿爹阿娘話我哋今日洞房喎。又唔傻得晒啊！洞房啊，好啊，等陣啊。老爺奶奶，早唞啦。想收睇更多 TVB 嘅節目精華片段，依家就 CLSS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TVB USA 嘅官方頻道啦！記住撳埋下面個鐘仔就可以準時收到頻道嘅最新資訊啦！